嚟到廣州啦，唔知會唔會想試下呢啲老廣情懷嘅茶樓呢？唔係品嚐佢嘅味道，唔係攞嚟打卡，純粹係感受一下廣州呢份人民氣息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溫喬，我係影大，阿喬同阿寶。今日去邊好？今日天氣咁好，又同大家嚟到廣州元江路嘅一帶。好多人都會話啦，廣州元江路嘅酒樓真係換咗一批又一批，曾經嘅東江海鮮酒家都成為咗歷史啦。但係喺度啦，依然有一間酒樓係可以堅守10年，陪伴咗我哋呢一屆老港啦，成為咗我哋嘅老地方。10年啦，對於廣州呢個城市啊，真係唔算耐嘅。咁但係對於茶客嚟講啦，足以飲成一個習慣啊。加上而家臨近新年，呢度嘅年夜飯更加係早就訂滿啦。今日都想同大家一齊嚟記錄低屬於我哋呢一屆老港嘅呢一份情懷。佢究竟憑乜嘢係可以喺長堤呢一個咁多老字號雲集、咁大競爭嘅地方堅守10年呢？呢度附近除咗有佢漁民新村之外啦，仲有大三元，仲有愛群啦，仲有曾經都非常之輝煌嘅東江海鮮酒家。據聞啦，以前真係接待廣交會嘅一啲貴賓貴客嘅。如果你都想知道嘅話，就記得將我哋影片睇到最後啦。見到漁民新村嘅招牌，一行入嚟就係大氣、壯觀、宏偉呢幾個詞，就已經係喺我眼前嘅感覺。係啊，咁而且咧入嚟嗰一刻咧，完全你唔會覺得佢係一間中式嘅茶樓啊，因為咧佢喺我面前咧，其實有一啲西式嘅雕像啦，咁就好似一個外國嘅一個花園、一個庭園嘅感覺啊。但係原來咧佢係一個中式嘅茶樓嚟嘅喎，你真係估佢唔到咧。一上嚟3樓啦，哇，截然唔同啊！真係覺得佢係一間茶樓嚟嘅。好熟悉嘅粵語、廣東話，一開個 lift 門你就已經聽到，而且啦呢一度真係同而家新開嘅酒樓係完全唔同噶。而家好多飲茶嘅地方啦，都係卡座啊、2人位、4人位，而呢度係冇一張嗰啲台嘅，全部都係大圓台，就好啱大家庭啊，又或者係10個、8個知己朋友、茶友一齊嚟飲茶咯。所以我哋都見到好多係即係10個、8個阿姨啊、10個、8個阿叔啊，真係茶友啊聚埋一齊喺度飲茶。即係喺而家2026年，大家都係手機嘅世代，大家仲可以聚埋喺度一齊飲餐茶。我覺得呢種連結啊，真係要喺呢啲茶樓先可以傳承落去咯。同埋喺我哋嘅老港當中啦，覺得飲茶啦，佢唔係真係食嘢飲啖茶咁簡單嘅，真係聚會啊、傾偈啊，即係有啲似年輕人嗰啲，譬如話係約下桌遊咁嘅感覺咧。咁3、5知己又或者街坊街里，分分鐘你嚟得耐啊，一嚟到都見到隔離阿陳伯喺度啊，阿紅姨啊又喺度啊，咁樣都可以識到好多 friend 噶。然之後上到嚟3樓，佢飲茶嘅位置，仲有俾我另一個感覺，就係佢好空曠啊，唔會好壓迫咯，樓層係非常之高，尤其係江邊嘅嗰一排，眼前嘅視線啦，你真係坐3、4個鐘啦，慢慢嗲杯茶，就真係喺度享受人生嘅感覺。當然啦，佢呢度嘅茶位咧係分好多個階級嘅，就好似窗邊嘅茶位就係最貴嘅，就係15蚊，而窗邊嘅隔離嗰一排咧就係12蚊嘅茶位，再隔離嗰一排咧就係10蚊嘅茶位，最遠離窗邊嘅茶位咧就係8蚊嘅茶位。呢種咁嘅收費咧，都係我喺廣州暫時啦發現到唯一一間係咁樣去分段式收茶位嘅，即係分位置去收茶位嘅一間茶樓。係啦，好多時頂籠啊都係譬如話係功夫茶收一個啦，跟住唔係功夫茶收一個啦，係啦，最多又或者係房間嘅茶位同大廳嘅茶位唔同，即係好善於利用呢個空間啊，越近窗邊咧就會越貴。咁有啲人真係想望下啲 view 啊，咁你咪俾貴幾蚊咯，無傷大雅嘅。所以一行入嚟呢個3樓嘅位置，我終於明白點解去年夜飯一早就訂滿，就因為而家呢一啲每一張台都係呢啲for家庭啊，10個、8個嘅呢啲圍餐廳咧，其實真係唔多。而家我哋去商場嘅餐廳，基本上空間位置有限，都係2人、4人台。嚟到呢一間茶樓啦，就俾我感覺到係真係舊時飲茶嘅嗰種氛圍啊！以前咧，我細細個啊，都有同我婆婆去呢啲酒樓去飲茶。年輕人啦、後輩啦，未必每一日都可以陪老人家去飲茶，都係要翻工啊嘛。而陪佢哋飲茶更加多係呢啲茶客咯，通常都係10個、8個聚埋一齊喺一間大圍台度一齊去食嘢。老人家又食唔到好多嘅，大家又可以 share 下啲嘢食。我呢種就係老港嘅酒樓，所以我都好想體
驗下呢一種非常之老廣而唔係咁多花巧啊，佢嘅出品啊，佢嘅點心係咪真係咁懷舊咁有情懷呢？話咁快，我哋點嘅嘢就已經上咗啦。我睇到呢度嘅 menu 咧，其實真係有好多，佢雖然唔係話好舊啦，但係而家好多新派茶樓都已經冇嘅點心，譬如馬拉糕，譬如臘腸卷，譬如發菜鯪魚球。哇！呢幾樣嘢，我覺得而家新派茶樓買少見少，唔知係咪因為佢太簡單啦，賣唔起價啦，又或者係冇乜特色。而家見到出邊啲蝦餃咧，有時都好多花神啊，有粉紅色啊，有黑色咁樣。而呢度嘅所有點心，我覺得佢係冇任何花神，說衣做衣嘅嗰種感覺。反正以前都係咁噶啦，一直都係冇乜任何變化嘅，咁可以話有好有唔好啦。而我都好耐冇食過馬拉糕啦，細細個我都好中意㗎。第一時間同大家試下呢件馬拉糕先。呢件馬拉糕咧，一上到嚟係熱氣騰騰，然之後睇到佢啲氣孔啦，係好明顯㗎，一拎起手就係好鬆軟嘅嗰種感覺。啊，咁樣。哇，好鬆軟，佢係好有空氣感啊，唔會好紮實嘅感覺，就係舊時嘅味道。有時可能老廣啦，食嘅唔係需要佢幾好味、幾花巧，就係想食翻呢一份傳統嘅味道。咁呢啲方式咧，就當然適合啲老顧客啦。至於啲新嘅顧客識唔識得品嚐啲味道咧，咁啊見仁見智啦。然之後第二樣咧就係佢嘅臘腸卷啦。自從上一次喺廣州酒家食完之後啦，哇！回味到而家喺呢度竟然又俾我見翻臘腸卷喎，真係要嚟試下佢同廣州酒家有冇咩唔同先。包落幾煙韌下喎咁樣。不過咧，佢係冇廣州酒家咁多油分啊，嗰個臘腸比較乾身啲。可能因為之前有食過廣州酒家，我覺得有對比呢份臘腸卷的而且確好普通嘅。但係如果你好耐冇食佢咧，又會掛住呢份味道。我覺得啦，嚟呢度去飲茶嘅食客嚟傾偈會多過嚟食嘢嘅更加多。當然佢坐起身嘅嗰個環境係舒適嘅，舒適嘅，因為又夠大氣，又夠樓底夠高，夠空曠，係嚟聚一聚而多過飲餐茶。而家你食好嘢，邊度冇得食啊？但係你想揾個10人8人嘅台去飲餐茶，而家就真係難揾啲啦。你去商場嗰啲茶樓，張台都係坐4人台嘅啫嘛。又或者你想揾一個好熟悉嘅，周圍都有啲街坊街里，你行過路過都會同你打個招呼嘅一個茶樓咧，其實真係好少啦。你唔係呢啲傳統茶樓啦，邊會有呢個機會啊？同埋呢啲茶樓，你就係可能飲茶飲到連同部長都熟嘅，因為咧呢度到今時今日為止，佢都係人手去幫你落單。當然你可以選擇數碼，但我相信在座嘅哥哥姐姐啦，應該都仲係好似我哋一樣，中意手寫啊，中意睇下張點心攞張紙紙養下叫人嚟噶啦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再試埋另一個非常之傳統嘅發菜鯪魚球。哇，好多地方都冇啦，真係。佢仲下面仲有啲腐竹咧，真係同牛肉球差唔多噶。而呢份鯪魚球咧，食落去亦都唔係話特別爽口彈牙嘅，有啲散添，我覺得。你就食得出係手工嘅感覺咯。我個人覺得就係4個字形容晒：普通同埋清淡。亦都係符合老廣嘅飲食習慣啦。食到嚟呢度，大家係咪都覺得呢間嘢出品又普通，純粹可能真係食地理位置加食環境，仲有同食一份情懷。咁佢嘅價格又係幾多呢？我哋剛剛食嘅鯪魚球，佢嘅價格係26蚊，馬拉糕24蚊，而傳統嘅臘腸卷都係26蚊。聽落好似有啲貴喎。咪住，因為呢個價格啦，佢係全天候都有打6.8折嘅，即係我哋啱啱講嘅價格基礎上面再打6.8折。咁所以6.8折落嚟真係又抵食，又可以同街坊聚一聚。我覺得街坊買嘅就係呢一樣嘢啦。冇錯啦。而且落去每一日都係有2份特價嘅點心，去做翻一個 selling point 添。譬如我哋今日嚟到嘅特價點心就係蒜蓉蒸排骨啦。呢份蒜蓉蒸排骨，哇唔細份嘅喎，只需要18蚊啊！特價完之後真係大份夾抵食。然之後我食排骨啦，第一時間一定係食下邊嘅芋頭先㗎。我覺得芋頭真係蒸排骨嘅精髓。咁啊啱啦，你係食芋頭，我食肉。好粉糯嘅芋頭啊！而啲排骨睇上去啦，佢唔會好多骨咯，都係偏清淡噶啦，味道唔會話好濃，淡淡肉咯。總體嚟講，今日我哋點嘅4份點心真係偏清淡口味嘅。而我覺得佢嘅味道咧真係中規中矩。如果你要嚟試嘅話，你唔好對佢嘅味道抱太大嘅期待。咁嚟呢度食嘅街坊啦，當然對於味道咧，其實佢哋就冇話特別嘅要求嘅，因為都係食翻我哋10年8年呢啲咁嘅口味嘅，咁所以味道好與壞啦，咁就見仁見智。咁當然話又講翻轉頭喎，因為呢度叫做漁民新村嘛，係一間海鮮酒家嚟啊嘛，我哋就話係飲茶去評價佢嘅茶點啫，但係佢另一樣特色咧就係佢嘅海鮮啊，因為佢呢度咧
有個特色就係好大嘅海鮮池啊，有2個添。咁所以咧，你唔好以為佢係一間平民嘅茶樓，純粹得飲茶。咁如果你係嚟食飯嘅話啦，帝王蟹咧都有得俾你享受㗎。而且咧，我發覺都唔貴喎，佢啲海鮮，大家可以睇翻佢嘅海鮮池標嘅價格。我個人覺得其實唔算進取嘅，所以我覺得呢間茶樓咧更加適合係一家大細嚟啦，同埋係一班茶客一齊嚟，都唔係話俾你打卡啲好靚嘅擺盤啊，好有特色嘅茶點啊。完全冇。所以可能再過多10年，我哋都老啦。但係只要元江路嘅呢一啖熱茶仲熱氣騰騰，我相信老廣一齊喺度 gathering 嘅呢一份情懷就唔會變。係啊，咁所以大家嚟到廣州啦，唔知會唔會想試下呢啲老廣情懷嘅茶樓呢？唔係品嚐佢嘅味道，唔係攞嚟打卡，純粹係感受一下廣州呢份人民氣息啊！我哋今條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可以記錄低呢一間喺元江路堅守咗10年嘅茶樓，就算佢味道一般般，都一直可以繼續陪伴我哋行過更加多嘅10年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記得訂閱我哋 channel 同埋 like share 我哋嘅影片，我哋每逢周2同周5嘅夜晚6點咧，就會準時出片噶啦。同大家一齊 share 更加多廣州嘅人民氣息同埋好玩好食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